好，大家好，我係建成工程嘅 Eddie 啊。今日就帶大家睇一睇日出康城第9期 MyRainy 嘅一個單位。呢個單位咧都係做一個浴缸轉企缸嘅防水工程，咁呢個單位就吉嘅，就暫時未有人住。咁我哋咧就做足啲入到嚟咧，就做翻足啲 protection 啊，包括所有地台咧鋪晒保護啦。咁房間譬如呢啲嘅就做一啲防塵嘅措施啦，費事入咗啲塵啦。咁我哋主力就會集中做廁所嘅，咁喺廁所度咧當然更加要做得咩啲啦。咁包括保護個門框啦，面盤啦、鏡啦，浴室寶啦，同埋座廁都盡量做翻足啲 protection 嘅。咁其實個工程咧講翻。除咗 protection 之外咧，就講翻個工程。個工程咧其實就拆咗個浴缸啦。個浴缸咧就喺呢度，成個喺晒呢度噶啦，咁咧就同埋睇翻咧，拆咗某啲瓷磚啦，我哋個界工咧都好俾心機嘅，所以咧都會好直下嘅，睇埋呢度好直下嘅嚇，咁唔會話之後黐磚嘅話咧就唔使話一岩一忽啦。而家個階段就做好咗個防水層噶啦。啱啱放咗水，睇睇個水位係啦，個水位咧就啱啱掂住。咁咧而家咧係禮拜六嘅下晝接近4點，咁咧就大概做防水測試嘅時間咧。大概會係40個鐘頭多啲。我哋今日禮拜六晏晝4點，係試到禮拜一9點嚇。禮拜9點我哋入場咧就會睇翻個測試結果。如果係地台冇漏水啊，個水位冇跌啊，咁個情況嘅話咧，我哋先開始黐磚嘅。好啦，今日介紹係咁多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